今日係2011年咧3月26號，私家嘅小姐咧第一次嚟剪髮。我個女仔係中國人咧，就叫做鳳凰。鳳凰係無寶波落嚟嘅，私家係一個寶地，所以咧蘭蘭咧就嚟到私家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爸爸媽媽咧就當小公主咁樣愛佢。小公主第一件事係咩咧？我哋就鳳袍加身啊！小朋友咧就係爸爸媽媽嘅小公主，小公主個鳳袍喎，呢個好靚嘅時裝㗎啦。咁咧，今日咧就幫蘭蘭剪髮做胎毛筆。頭髮係一個微不足道嘅嘢嚟嘅，但係爸爸媽媽隆而重之喎。咁夜都帶埋妹妹嚟啦，就好愛佢。做筆咧就攞嚟考狀元㗎。今日就蘭蘭嘅狀元袍。爸爸媽媽咧將嚟話俾個女聽，做個狀元㗎啦，將嚟咧好多個狀元記咗嚟㗎，就祝福佢，讓佢讀書叻啲，為人叻啲，自信啲，自強啲。妹妹都好留意師傅啲動作，都中意聽下師傅講嘢，係咪？咁咧，經小朋友驚，所以我呢個紫西藥仔咧幫佢帶住，紫氣東來。就小朋友有福氣啊！我哋咧叫做咧披紅掛紫，狀元必中。妹妹咧一定係一個女狀元嚟㗎。相傳咧，小朋友係媽媽佢哋12週嗰時又長頭髮啦，後邊嘅頭髮咧叫做鳳髮嚇。佢咧頭髮比較少啲，所以咧佢好依賴爹哋媽咪。譬如講女仔咧，爸爸放工咧，佢攞拖鞋啊，拎個毛巾俾爸爸。但係佢又話：爸爸有冇買麥當勞翻嚟啊？即係依賴爸爸啊！爸爸又多啲斜佢，係啦，妹妹，師傅幫你剪鳳髮啊！我哋小朋友個鳳髮，呢個就鳳髮啦。呢個有鳳髮，小朋友咧就少就依賴爸爸媽媽啦。前邊就龍髮，龍髮咧主男士嘅，話佢夫妻宮。你就話佢好斜嘅先生，呢個係一個 fair lady 嚟㗎，如果前面頭髮好似後邊咁長咧，就好大女人主義啦，蝦住個老公死下啦。呢個咧係一個温柔嘅 fair lady 嚟嘅，呢個咧就係妹妹嘅龍髮啦。你見幾長？係一個好受歡迎嘅女仔嚟嘅。我哋呢一邊咧做貴人髮。爸爸媽媽愛佢，同學愛佢，老師中意佢，人見人愛啊！師傅同呢個貴人髮你真係好叻女喎！呢個就人見人愛，朋友多，同學多，貴人多。呢一邊咧就文昌喎，呢見妹妹好長個頭髮呢就文昌有順，讀書有成，讀得書多，明白做人嘅道理咧，就為人孝順啦。妹妹一個孝順妹妹嚟㗎。你見啦，佢個文昌好長咁妹妹咧讀書嗰時咧，爹哋媽咪咧記得師傅講嘅嘢喎，唔同佢請補習老師㗎，佢讀得書㗎，讀得書你使咪侮辱佢啫，係嘛？又俾你自己咧繼續努力。今日咧就從頭開始一生圓滿，清除所有嘅障礙，令妹妹咧快高長大，聰明伶俐。師傅咧就同佢剪晒佢啦，好啦，好乖乖。呢個就從頭開始，一生圓滿，佢頭得好靚，好圓。係啊。可能爸爸嘅頭又係圓啦，又大啦，咁咪似晒爸爸嘅頭型咯。好乖乖好多謝你好穩咁咧就要打理啲。將嚟咧，師生師睇呢個仔呢個樣係點樣咧，就睇到啦，就係咁嘅樣啦。聽到個仔就係咁樣係啦，小寶寶師傅就同你搞掂㗎啦後邊唔使擔心㗎。啲小朋友咧就算唔剪髮啦，到2歲都長到悠悠風風咁樣啦。好啦，馬上就得㗎啦你好叻㗎，師傅多謝你。咁整齊嘛小姐兩邊都同佢剪過啲髮尾㗎係嘛？
好啦，大功告成咯，妹妹。係啦，小聲聲，好啦，師傅爺爺你乖啊。乖。咦，最後邊呢度仲有少少好呢啲好，我同你執佢。係師傅同你執佢啊，乖乖。唔嚟煩啦，好啦，大功告成。叻女。好，叻叻。我哋剪完髮咧，師傅有一個鴻運當頭，福星高照啊！小朋友一生幸福、健康、快樂啊！好啦，我哋嘅小朋友咧讀書有成啊，我哋就鴻圖大展，呢個就鴻圖大展啦啊！跟住咧，我哋飛升乍起，功名高壯，有咗功名咧。啊，就可以咧飛黃騰達啦！呢個妹妹就飛黃騰達啦。好啦，妹妹，對唔住喎，不過咧咁樣舒服好多，係咪？係啦。師傅同你執緊嘢啊！頸邊度有幾條毛毛長啲，係，好順攤噶啦。呢度呢啲係咪都有幾條長嘅？係啦，好順攤啊！好啦，靚啦，係呢度，下次啊妹妹少少啊，師傅整整齊齊，好啦，呢一個呢個街咁嘅髮型啦啊，我哋就西巴碌啦，係咪？西巴啦，係咪？圓碌碌啦，算好順攤噶啦。係啊。係哦。叻叻，慢慢望下個髮型先。靚咯，靚。哎呦，靚咯，爸爸影下，B B 幾可愛。乖啦嚇，乖啦。點啊？睇到嗰啲。咁咧就留一啲俾你哋㗎。咁啊，妹妹嗰度洗頭嗰度咧，我教一教你哋。咁啊，剪咗髮之後咧，妹妹嘅頭比較嗰個頭髮咧就長啲又硬啲。媽咪咪同佢洗頭嗰時咪用毛巾同佢搓個頭㗎。而家咧就洗完頭咧就唔好用毛巾搓，唔好用毛巾去搓，即係練根個毛巾應一應佢。因為呢度咧好似爸爸啲鬚咁啊，你咁樣搓咧，嗰啲扎咗落去嗰個頭嗰度咧就好唔舒服㗎啦，就攞計㗎啦。有師傅我個女剃咗頭點解會咁樣咧？好啦，呢個就留根嚟㗎。傳統上咧，細蚊仔第一次剪髮咧，唔好同佢等細佢，又唔好俾人全部攞細佢。呢個咧，嗰支筆咧，佢用壞咗就攞嚟我度維修保養，唔需要錢嘅。但係你冇呢啲頭髮俾我，我就冇辦法幫你啦嘛。就擠一個1蚊落去。女兒咧就係你家嘅財富。爸爸媽媽咧又同佢整一批咧，叫做嫁妝，又企理啲，豐富啲。咁嫁俾人咧，經濟到你咧就唔受人氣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呢個中國嘅傳統嚟㗎。好啦，妹妹，師傅同你裝好佢。唔該晒，咁咧就擠落妹妹咧，咁啊瞓覺咁啊有個床㗎，擠到個枕頭底，開咗個床褥底，陪佢瞓一晚。佢今晚唔會扭計㗎啦。聽日啊拎起佢咧，擠落搓碎紙度，擠落搓碎紙度咪就唔會唔見咯。係咪？呢啲咧我就留低嚟佢同佢作筆嘅。大概4個禮拜你就通知你哋㗎啦。好嗎？好，唔該你。咁啊，你就同我留個電郵。